的那種，明明牙擦這邊放，他聽到。而家3點鐘要，你知我哋3個大男人做啲咩喎？你同我過嚟。今日我哋發現咗一個好大嘅寵物，係冇人睇過嘅，就係嗰條粉腸。睇唔到喎。前啲。嗱，睇到冇？睇到冇？差唔多啦，有都要影㗎。而且好緊要大隻。啲狗攞嚟咁樣先。撇。嗱，你就錄音咗。就錄，佢揾緊頭，會將依家揾緊頭。啊！我哋已經諗盡辦法嚟對付佢都唔掂，而家有一個黐線佬高高頭射緊我哋。呢個細路，呢個細路哥千祈唔好模仿。你死啊！你同行。哇，真係唔喐個喎，勁咧！嚇唔喐啊？唔喐啊！有我沒有射到他啊，剛剛他就不動不了啊！哇，還黏着，哇，緊要！我屌佢過嚟咗。在呢度。喂，旁邊。你記咗喂，對啦喂，這裡啊上面，喂，哇，睇到咩？誒，喺嗰度㗎嘛？係嗰條咩？係嗰條啦。係嗰條咩？好似唔係四條咗咧，好似。呢個影到。我影到咗，喂，唔好食喎。嗱，呢個係3點幾嘅消防員啊，3點幾。哇！突然間跳過來，跳過來，雞巴！哎呦，唔見咗，石。楊堅。哦。旁邊啫。喂！在這裡。呢個就係3點幾嘅消防員呢度，起埋救火。小心啲屎啊！他媽的，還長到你一樣。做咩睇下周仔？喂，叫嗰兩條粉腸起身佢。係，睇真啦。邊有咁多條嘅？你所以 mission accomplished。我影咗咩喂？影走下去咗。啊！掉下去了。啊？掉下去了。他跳下去了。他掉下去了。掉下去了。哇！幾渣你沙咧？他自殺謀殺啊啲。就在這裡，這個。你要安樂啊？笑話好衰啊！3條粉腸而家安樂晒啦，整死一個鹽蛇咗。